一啲對一啲唔想打發，即係唔想應酬嗰啲人，係嗰種笑笑口嗰種，唔會令你好難落台嗰種講法。點樣 say no？ 點拒絕？點樣欲拒還迎？係嘛？嗯，係嘛？係嘛？嗰陣時咧，即係呢啲戲行嘅，譬如話《歡樂滿東華》要請呢個鄧兆呢個新馬仔咧，係嚟唱戲，咁啊，梗係揾過嗰啲劉天賜啊，或者咩咧登門，咁咧就問，梗係最關心嘅，即係戒口幾多？新馬仔唔會講，就揾長嫂去問，拉埋一邊，一次，老老實實。阿長哥都年事已高，雖則咧都話係慈善，佢就非常之樂意去做，只不過舟車勞頓。我明啦，長嫂，TVB 出得聲唔會爛尾，咁即係咁好唔好啊？咁我話俾長哥聽，跟住咁長哥出嚟，喂，志哥喂，咩風吹你嚟啊？得頂啦，老人家又天寒地凍，當然要做慈善，要嘅。不過咁我咧就非常之樂意，不過咧我信阿呂祖嘅。嗱，你等我上柱香，又去問一問阿呂祖，就睇一睇嗰晚咧嗰個時辰咧，就啱唔啱細佬我出動咁好唔好啦？你俾3分鐘我好唔好？咁就入去出嚟阿志哥，咁我咧細佬我咧就非常之樂意，大家同阿李孝和夫人就幾廿年老，不過咁噃。呂祖同金花娘娘都話咧，嗰一日咧10月初5呢個咧庚時咧，好似不利出門噃。其實講咁多bullshit做咩？即係唔夠錢呢啲嘢，添啲咪得咯，唔夠嗱呢啲咧，即係僆仔而家要學嘢。